上唔翻嚟。好勁喎！冇冇？誒，唞一陣先。冇冇？你游水喎，你唔游啊？係啊，你睇毛毛真係影游水嘅。你幾鎮定啊？仲要好似啲阿公游咁。係咁嘅。啊好啊，做運動啦，其實。而家我做運動咗唔係。不如做下運動。因為我係跑步喺度。係啊，毛毛家姐游水啊 ，B B 識唔識游啊？你中埋咩？B B 識唔識游水啊？佢要同嗰羣一齊死啦！It's falling 係啊，家姐游啊！家姐游啊！好攰喎，邊個負責跑啊？你負責跑啦，梗係。游咗好耐啦佢。耐力。唔係佢喺沙灘都可以游好耐㗎。雞王佢喺沙灘咧，反而因為冇得冇幫佢。係啦，咁就一定游咯。你呢個唔游。跑邊度？跑邊度？唔係你跟住佢跑圈啦。好似有翻件救生衣好啲喎。嗌佢啊！有啦。你識游㗎？你做咩做咩啫？係咯。爸爸唔好跑住啊！OK 啦，OK 啦。我知嗰個唔係 BB 玩㗎，嗰個毛毛玩㗎。